歡迎收睇諸事搞掂頻道，我係 Marco。咁上一期呢，就同大家以航拍嘅角度，即係上帝嘅視角，拆解咗喺港珠澳大橋人工島返到我哋嘅中山坦洲啦，做咗個簡單嘅講解嘅。咁而好多香港嘅朋友呢，睇完之後佢話留言想睇返我哋關於一個珠海金灣航空新城片區嘅航拍講解。咁我今日呢，就特登飛咗轉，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講解下。好多人話珠海近10年變化最大、兌現最誇張嘅呢，就係我哋一個航空新城啦。佢敢認第二，冇人敢認第一。今日呢，我哋就以上帝嘅視角呢，一次性俯瞰一下呢個航空新城嘅城市樣貌啦，同埋我哋嘅規劃佈局、交通路網、三橋一水嘅聯動啦，以及我哋生活配套嘅兌現啦、宜居程度，同埋大家最關心嘅就係呢度到底值唔值得購買啊？未來仲有冇上升空間呢？廢話唔多講，即刻起飛！咁我哋今日呢，就以一個交通路網嘅形式去簡單咁同大家介紹一下金灣區嘅區位先。咁而我哋映入眼簾嘅呢一個呢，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珠海立交啦。咁珠海立交呢，我會以一個上下左右嘅角度去簡單咁同大家講解呢一個珠海立交啦。首先上面嗰條路呢，就係大名鼎鼎嘅湖心路啦。咁呢條湖心路呢，就係我哋成個斗門片區嘅一個中心樞紐。咁而兩邊嘅建築物呢，就係屬於我哋一個斗門片區嘅一個小區啦。咁好多香港朋友呢，就已經喺嗰度安居樂業，過一啲退休生活啦，或者係度假嘅。OK， 咁喺立交嘅左邊呢，就係我哋嘅珠海大道嚟嘅。佢係通往我哋金灣區嘅一個紅旗鎮啦。咁喺我哋呢個立交嘅右手邊啦，都係我哋而家珠海大道，但係佢呢就通返出我哋市區去前山啦、南屏方向嘅。咁而中間呢一條湖心路直返我哋下邊嗰個角度呢，就係直通返我哋嘅金灣航空新城呢邊啦。佢係銜接返我哋嘅金灣路嘅。咁我哋依家呢，就跟住航拍嘅角度去轉圈，大概去同大家睇返下成個金灣嘅區位先。各位觀眾朋友，如果大家想睇我哋拍一拍斗門嘅航拍講解呢，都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嘅。咁啊，大家跟住航拍嘅視野呢，見到呢一條叫荔灣門大橋，佢亦都係屬於我哋一個銜接珠海東西兩區嘅一個大橋嚟嘅。咁啊，直出呢個珠海大道啦，我哋慢慢會見到另外一條橋呢，就映入咗我哋嘅眼簾啦。佢冇錯，佢就係我哋而家嘅珠海大橋啦。佢係我哋1994年正式全面通車嘅一個大橋，亦都係真正將珠海東區同西區銜接起身嘅咁樣嘅一個大橋。咁啊，呢條橋呢，由開通之後呢，一直呢都係比較塞車嘅。但係喺我哋2026年呢，開通咗海底隧道之後呢，我哋嘅交通出行呢又多咗一種選擇啦。咁啊，導致咗我哋依家喺我哋嘅珠海東區、西區做咗個車嘅分流啦。依家呢，就出行過去市區嗰邊呢，就方便咗好多啦。咁我哋慢慢會見到呢，我哋映入眼簾嘅另外一條橋啦，就係右手邊嘅呢一條係紅鶴大橋。咁呢條紅鶴大橋呢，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人工口岸翻出嚟過嚟我哋金灣區嘅一個必經之路，亦都係最方便嘅一個交通道路啦。喺紅鶴大橋咧，一直翻出嚟咧，我哋就會見到喺視頻上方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珠海嘅橫琴片區啦。咁橫琴片區咧，大家仲可以見到右手邊咧，我哋係慢慢跟住紅鶴大橋呢一邊，呢個就係我哋嘅鶴港高速啦。咁喺紅鶴大橋落咗嚟鶴港高速之後咧，我哋就正式進入我哋嘅金灣片區啦。咁啊，慢慢跟住航拍嘅視野啦，整個航空新城嘅海景呢，就已經映入眼簾啦。OK， 大家係咪好好奇上面嗰條橋係咩嚟嘅呢？嗰條呢，就係我哋嘅金海大橋啦。佢亦都係我哋金灣區銜接橫琴區嘅一個主要交通樞紐啦。而呢一條橋呢，佢係一個公鐵共用一條大橋嚟嘅。上面嘅橋呢，係用嚟通車，咁而下邊呢，係用嚟通高鐵嘅。慢慢喺右邊呢，我哋會見到一個好似島嶼咁樣嘅一個建築物啦，一個地方啦。呢個呢，就係我哋金灣片區嘅濱海商務中心啦。咁而呢個金海大橋呢，就喺橫琴嗰邊
通過金海大橋過嚟嘅一個金灣嘅一個新區啦。咁而呢個濱海商務中心，簡單同大家講解下啦。佢係我哋一個金灣區嘅新城，喺嗰邊咧以前嘅樓價都係賣得比較貴嘅，大概都係去到3萬蚊左右一平。但係由於佢哋嗰邊咧係生不逢時，依家嘅樓市咧都冧咗市，而且咧嗰邊咧係真係依家人煙稀少啲，同埋生活配套咧並不是那麼的完善。咁如果想入手嗰邊嘅香港朋友咧，我建議咧都係 hold 住。好啦，咁我哋依家跟住航拍嘅視野咧，我哋睇翻我哋一個航空新城嘅片區啦。OK， 咁喺視頻咧，我哋就見到中間好似一條分隔線咁樣嘅路，佢就係我哋湖心路銜接翻航空新城嘅一條主要道路樞紐啦。佢就係我哋嘅金灣路啦。咁我哋沿住鏡頭慢慢往右移啦，成個金灣嘅城市面貌咧就呈現出喺我哋嘅眼前，係咪真係好似啲好靚嘅一線城市嘅景觀呢？咁而右手邊呢邊咧，佢係屬於我哋金灣區嘅一個紅旗鎮嘅一個開發區啦。咁佢係呢邊咧係以一個教育嘅資源啦係為主嘅，大家會見到啦。嗱，視頻嘅右下方呢一邊啦，呢啲都係學校嚟嘅。而中間嗰度咧，都係有一個藝術學院啦，所以金灣區嘅教育資源咧，其實係比較豐富嘅。我哋慢慢將鏡頭往右移，睇翻我哋嘅交通樞紐，再睇翻我哋嘅航空新城。我哋跟住鏡頭咧，會睇到視頻中間呢個黃色嘅小區咧，佢就係我哋嘅中航花園啦。咁以前咧喺航空新城單位上班嘅朋友咧，就係由我哋單位安排咧入住咗呢一個小區噶啦。咁啊好啦，我哋見到我哋視頻中間黑色嘅呢個部分嘅小區咧，佢就係屬於我哋金灣區嘅一個地王啦，松豐1號院。咁當時咧，松豐1號院攞地嘅價格咧，係我哋成個金灣區所有嘅房產開發商入邊最高嘅，而且佢賣嘅價格咧，當時基本上都係飆到3萬一平。但係咧，佢係以大平層為主，可能有啲生不逢時啦。咁啊，依家基本上係一個半爛尾嘅狀態㗎啦。咁左邊呢一塊地咧，佢係綠色嗰塊地咧，佢已經冇開發啦。咁啊，成個小區咧，依家都係一個入住率比較低嘅狀態啦。同大家講翻松豐1號院隔離呢一個好細嘅區域啦，佢係有我哋一個鄰里中心啦，有一啲生活配套嘅地方，例如有我哋嘅彭泰超市啦。咁我喺嗰個龍崗九裕灣嗰度住，基本上有時候買餸啊，或者係買啲日常所需嘅嘢啊，唔一定要出華發商都嘅。咁華發商都喺呢邊，咁啊我可以喺呢個彭泰超市呢一個咁樣嘅地方，可以滿足我嘅日常所需啦。咁啊，同大家講翻剛剛同大家講到嘅華發商都呢個位置，呢個咧有一個蝴蝶狀嘅位置咧，就係我哋熟悉嘅金灣藝術中心啦。咁喺成個藝術中心嘅周邊嘅配套咧，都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啦。其中有最高最靚嘅呢一棟建築物咧，就係我哋嘅萬豪酒店啦。咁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霧林酒店啦。而呢邊嘅建築物咧，就係我哋一個圖書館啦，同埋我哋金灣嘅一個市民服務中心都喺呢度，即係我哋辦居住證啦，或者係買社保啦，就喺呢個地方啦，可以一應俱全。大家見到後邊呢一排圓弧形嘅建築咧，佢就係屬於我哋嘅金灣嘅華發商都啦，亦都係整個航空新城配套最完善、最大嘅一個商超啦。整個金灣藝術中心咧，就係我哋航空新城嘅地標啦。大家其實會見到啦，呢一個地方啦，建設得係真係好似一啲新城嘅一線城市咁樣嘅城市面貌啦。到咗夜晚呢個夜景咧，都係非常之迷人啦，同埋非常之靚。而且咧晚上咧呢邊咧仲係會有一啲噴泉嘅表演。我有時過去食飯咧，都會坐住喺華發商都嗰邊啦，去欣賞翻呢個噴泉嘅。講翻我哋後邊嘅樓盤啦，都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介紹啦。其中最近華發商都嘅樓盤咧，就係我哋嘅干裕海啦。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天茂領航灣。左翻少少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國際半島啦，同埋我哋一個粵海10貴府，其中咧就有我哋一個成個金灣唯一一個4代住宅嘅小區，就係華發金灣府啦。而喺呢個蝴蝶狀嘅右上方呢邊啦，就係我哋嘅保利時代嘅一個花園啦。
同埋一個湖城大景咁樣個盤嘅。我哋依家咧基本上係將航空新城每一個地方咧，基本上係同觀眾朋友做咗個簡單嘅講解㗎啦。咁大家係咪好好奇視頻左上方嘅呢一條河係咩嚟嘅咧？佢係屬於我哋金灣區嘅一個中心河嘅濕地公園。咁喺濕地公園對面咧，就係由我哋華發打造嘅一個高尚嘅住宅小區。咁係華發保利天王呢一個小區。咁整個小區咧，佢係有別墅啦，有小高層啦，同埋有我哋一個小洋房嘅。咁講到呢度咧，可能好多觀眾朋友就心中有疑問啦。咁金灣航空新城呢邊仲有咩在售嘅樓盤啊？其實就唔多嘅，有我哋剛剛提及到嘅華發保利天和啦、天茂國際半島啦、粵海嘅十貴府啦，仲有我哋金灣首個第4代住宅嘅華發金灣府啦。咁單價方面咧，就係14,000蚊到22,000蚊之間嘅。咁好多觀眾朋友喺度心諗，航空新城呢邊到底會唔會繼續跌啊？或者我依家購買嘅話，會唔會好蝕底啊？或者會唔會後悔啊？但係佢見到一個咁靚嘅新城，又有生態環境景觀，生活配套又完善，又想入住喺呢度度下假，或者遲下退休生活選擇喺呢度，點算呢？咁你就可以去到一個先租後買咁樣嘅一個狀態啦。咁中意海景嘅朋友可以去揾翻我哋頭先介紹金灣路附近嘅望海景嘅小區啦。如果中意生活便利嘅朋友，就可以選擇翻我哋華發商都附近嘅小區，有我哋嘅江裕海啦，同埋我哋天茂領航灣啦。咁呢啲小區呢，基本上步行係幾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華發商都啦。咁睇完成個航空新城嘅高空面貌啦，我相信大家對呢個地方咧有一定嘅認知同埋了解啦。由當年德時代珊瑚海一個樓盤，咁呢個地方咧係一片灘塗荒地，到如今嘅3橋1隧道嘅貫通啦，雙子塔嘅地標立起啦，到商業、教育、公園、生活配套全部落地，短短10幾年之間，由一張規劃嘅圖紙到今日變成咗珠海西部嘅 CBD 城市嘅一個新門面啦。咁有人揀航空新城呢個地方，可能係中意佢嘅生態環境啦。咁有人可能會睇中佢嘅交通樞紐啦。咁亦都會有人覺得呢度距離市區始終會有少少距離喎，發展會唔會有上限啊？咁樣咁其實好定唔好，適唔適合自己呢？蘿蔔青菜各有所愛，最緊要你親身過嚟金灣呢邊航空新城去感受下，去對比下其他地方。咁今次航拍咧，全程係冇濾鏡，眼見為實咁帶大家睇透咗呢個航空新城。大家覺得呢條片幫到大家準備置業嘅朋友咧，記得點讚、收藏同埋轉發啊！各位觀眾朋友，仲想睇我航拍珠海、中山或者周邊邊個片區咧？歡迎評論區留言話俾我聽嘅。咁今期節目咧，我哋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